大家好啊！嗱，咁呢個係石鼓街轉入北富街啦，即係創知中學橋底啦。嗱，咁基本上咧，佢因為而家左邊線封咗咧，得翻兩條線嘅。嗱，咁我哋唔使諗咁多，總之咧，我哋轉呢一轉出去之後咧，我哋會行翻左線先嘅。嗱，而家望一望左邊有冇死車啦？如果冇咧，我哋直接行左線啦。嗱，一出咧就扭去左邊線，咁就係咪都行左線先噶啦？就算橋底轉右都好啦，我哋都行左線啦。嗱，呢度因為闊啊，我哋都打翻右燈望一望有盲點，都當係 cut 翻中線啦，咁就會好啲嘅。因為我有時驚你挨得太左咧，而 cut 到中線嗰下咧，當係 cut 線啦。咁所以而家都係咁樣做噶啦。咁啊，如果佢話轉左就 cut 左線啦，如果轉右就唔使啦。我哋中線轉右就 OK 啦。咁啊，到時如果有修路工程就咁樣處理咯。大家好啊！呢度咧係石鼓街轉到包富街咧，創知中學嗰個位啊。咁佢最近咧左邊修路咧，咁留意翻點樣做咯。嗱，咁其實出邊咧得翻兩條線嘅，咁我哋咧係咪都行左邊線啦？咁但到時咧嗱，我今次模擬一次咧左邊線有四車嗱，我哋停一停先嗱。而家我當左邊線有四車，咁我哋一出咧都係咧慢慢嚟嗱，當左邊有四車啦，打右燈回頭望右嗱，當左邊呢架四車啦。好，過完四車之後，我哋打翻左燈啦，回頭望咗。係啦，咁其實行翻即係而家嘅中線就 O K 噶啦，因為佢左邊線封咗嗱。咁如果到時轉左就 cut 翻左線啦，轉右就 keep 住中線，轉右就 O K 噶啦嗱。咁留意呢個修路工程點樣處理咯。好。